喂，喂，係你好，你好，靚女，做乜嘢？小賢姐姐，你好啊，我冇啊，我有件事啊，想問下你意見啊。你講啊，咩事？我女咧，同個女婿咧結咗婚啊3年噶啦，一直都有唔到，我驚我親家嗰邊有意見啦。因為我親家嗰邊個條件其實都幾好噶，我女婿亦都好優秀。我同你講，我已經聽得出你邊度嘅把聲音。唔使冇啊，你講，係啦，講啊。我佛山呢邊嘅。你唔好講啊！咩事嘅咧？其實我可能同你係老細，可能你都係老鄉嚟，應該。你唔好講呢啲嘢。你到底有咩？應該。你唔好講呢啲嘢。你到底有咩？去過醫院檢查噶啦，咁都話話我個女嘅內分泌唔正常，要調理咁樣。但係調咗好耐啦，都一直都懷唔到，要唔到。我女平時咧工作可能好忙嘛，經常都要出差噶啦咁。我女婿咧就叫我過嚟咁，我女婿就叫我過去咧勸下我女，我過去我女勸下佢。幫佢調理下身體咁咯，勸下佢睇下用咩方法咁點樣調理下咁樣咯。我過去咪去佢度住一段時間咯。你個女幫佢乜嘢？幫佢搞下衛生，煮下飯啊，我都整啲煲啲藥俾佢哋調下身體咁樣噶啦。你今日係想講你個女婿同埋你個女嘅事係咪？我個女婿個女係啊。咁講啊。因為平時佢哋都係叫外賣多噶啦，我個女婿個女佢哋叫咗外賣多咁。我女婿佢阿爸阿媽都係響個大仔嗰邊住嘅，都理唔到佢兩個。但係有一次我個女出差咁，我女婿當時都出去應酬啦，我自己一個人就喺屋企咯。佢家公就你嘅親家就過咗嚟係咪？係啊，我因為住嗰間唔係套房嚟嘅，個客房都冇沖涼房噶嘛，嗰日我就喺個客廳嗰度沖個涼咯，自己習慣，平時都習慣係咁着內褲咁樣噶啦，就着住個裙走咗出嚟，我突然間見到佢坐住個大廳度，嚇咗我一跳啊！當時我女仔坐住喺度，嚇咗我一跳，當時佢就話飲咗啲酒，有啲頭痛我就幫佢倒啲杯水咯。其實好尷尬，嗰日我都好尷尬，我着成咁嘅樣咁。我嗱嗱聲想翻房啦，點知佢突然之間就攬住我咁，佢手又摸嚟摸我，摸到我冇着底褲。多謝呢個 K17真定係假噶？梗係真啦，你細聲啲講啊，你唔好咁大聲。如果係咁樣嘅，老鄉啊！我唔知點算，我真係唔知點算。點會唔知點算呢？佢都唔願意放手咁，一扯就扯住我，坐喺佢個身上面咁樣。我想推開佢嘅時候，佢唔小心就咁入咗。其實我都好辛苦。我都知道講乜嘢都冇乜用㗎啦，真係。好辛苦係咪？係啊。好壓抑。因為唔知點算。多謝你阿拉尼。好無助。係咪好無助啊？因為我知道咁樣冇辦法啦，唔發生都已經發生咗啦。無啦啦咁樣都發生咗，好無助。我就諗你幾歲啊？冇發生過啦咁。你幾歲啊？我話46歲啦。好無奈，你46歲，我41歲。我好早就已經結咗婚，跟住離咗婚咁有個女咁嘅，就單親咯。咁一直冇交男朋友咩？冇啊。冇啊，就咁帶住個女。
係啊，係啊，我都冇諗到會咁樣咯。明白啊，我真係好壓抑啊！如果咁樣嘅話，係咪啊？當時咁我都發生咗啦，咁我亦都諗住當冇事發生咁啦。咁亦都係咁，但係佢最尾咧，咁都揾各種嘅藉口咁樣，成日都想同我發生關係咁。佢點解想同你嘅咧？你咁老，你40幾，你女仔應該20零歲啊。因為佢就話我女經常出差，當時佢咁同我講咁，當經常出差咁。經常出差，佢都會揾藉口同你嘅。主要我女係有問你啊，咁屋企又催咁。唔係我問你啊，姐姐，我要問你啊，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佢主動揾藉口嘅。我覺得都係。你覺得都係佢揾藉口嚟嘅？當時可能自己又一時咁樣。係你問題定係個女仔問題？大家都有問題吧？你自己檢討好，係咪？係啊。點解你咁你都可以俾到佢嘅？我唔知，我當時好亂。係啊。你第一次好亂，咁你第二次又好亂，第二次就好想。因為可能本身自己單身，咁亦都未有咁樣咁，即係未試過咁同你咁係咯。即係突然之間有一個人，係你係咪中意咗佢？其實感覺就咩感覺啊？可能有啲，當時我都俾佢咁摸住嘅話，我都其實都覺得好辣人，有啲感覺咁，所以就我話俾你知，我有個姐姐啊，佢聽咋，佢聽咗聲就要辣人啊，即係你自己有啲辣人嘅感覺。係啊，嗰種好難抗拒嗰種感覺。唉，我講下，我自己都唔知點講啊，一下子咁樣係咪？咁我都知道佢結婚咁多年都有唔到 BB， 咁屋企可能又催佢，個心理壓力亦都好大吧。佢心理壓力大啫，但係都唔關你事噶，係咪先？你叫你個女同佢睇咪得咯？吓，我知嘅就係你唔知嗰種當時嗰種情景係點樣情景啊？我真係好想知啊！你抗拒唔到嗰種感覺，真係噶。我自己都已經諗到嗰種，即係佢叫你，佢又嗌你，可能自己又想吧。點解你要想啫？我真係好想，唔知點講，係啊，真係好想。其實佢我都唔想，之後我都唔係好想咁樣繼續落去咁樣嘅。但係我聽得出你係好甜蜜嘅，姐姐，你係好想，你真係好想，你到底想定係唔想？你老實講啦。見到佢嘅時候就想，唔見到佢嘅時候咧，佢而家唔係笑，係甜蜜嘅感覺。你都知道自己係錯嘅，咁樣係唔得嘅，咁樣。係啊，冇錯，錯嘅又唔得嘅，但係咧又好想。我好驚封號啊！有冇啲女人連上嚟同佢一齊傾啊？作為一個女人40零歲嘅，你哋懂唔懂呢種感受啊？嗱，你匿名嘅，你姐姐你放心，你咁樣講嘢，如果咁樣你驚嘅。都聽唔到吧？佢哋應該有開開心心嚟，開開心心，我開開心心。前晚就好，係。靚女。你明，你係妹妹姐姐啊？我唔知，因為我冇聽到話你幾多歲啊？你同你個40零歲，肯定後生過你啦，你都收經啊，開開心心。你又點知我收經？你60、70歲咯。你戇鳩啊！你60、70歲。咁你幾歲啊？我50幾歲啫，50幾歲啫。哦，對唔住。我天華咁大。哦，對唔住。喂，你50幾歲收咗嘅，聽你講。係咯，嗱，呢咪姐姐，嗱，我問你啦嗰個係你個女婿，點解你落得手嘅咧？我就問你啦。啊？姐姐啊？妹妹啊？我問下你啊。嗰個係你嗰個係你女婿嚟噶，你點解落得到手咧？我就問你啦。我知道係我個女婿啊！你唔知道當時嗰種
你好似唔知好似啲乜嘢咁樣推住你咁樣去。冇呢樣嘢係你嘅藉，呢樣係你嘅藉口。呢樣只不過係你嘅借口，唔係借口啊！呢啲係現在進行時啊！你有冇學過英文嘅開開心心？現在進行時喎，陰公嗰個係你女婿，哪怕佢點樣飲醉，哪怕佢點樣對你兜巴井都刮醒佢啦！佢對你咁嘅行為，加上你有咩理由？你響個女屋企住啊？有咩理由話連底褲都唔着㗎？哪怕屋企有冇人喺度都好，你冇理由連底褲都唔着㗎係嘛？我根本都冇諗到佢會突然之間翻咗嚟坐喺個底。翻嚟呢度係另一回事，但呢度呢個家係有男人喺度嘅，嗰個係你個女婿啊陰公。阿杜叔弟咩？你好啊，你個女係咪？我係冇諗到會發生啲咁嘅嘢嘅。阿杜叔第一咪，冇諗你都想。杜叔第一咪，好似係我喎。你係咪佢個女？唔係。哦，唔好意思。我係聽眾。我想問邊個勾引邊個㗎？呢個匿名。邊個勾引邊個先㗎？肯定係有一個主動先嘅，放出信號先嘅，冇理由突然間咁嘅。我冇勾引，我真係冇勾引，真係㗎。我冇勾引，點解你冇着底褲嘅？你解釋俾我聽啦。點解你唔着底褲？我係平時習慣咗。我就咁樣包住一度吊，我中意咁樣着完衫咁樣。喂，咁嗰度係你個女同你個女婿屋企嚟嘅喎，係有男人喺度喎。唔係嘅，其實咧呢啲可能係習慣問題嚟嘅。你聽我講啊，係呀，你聽我講，有乜可能點樣習慣啊？嗱，好似我咁樣，嗱咁佢唔着就好似我咁樣，我着幾日嘅咁你。係啊，咁啲唔一樣，性質都唔一樣。你明知係呢間屋係有男人嘅，呢個仲要係你女婿。當時係冇人，我沖涼嘅時候冇人嘅。你沖涼出嚟發現，我沖完涼出嚟，你發現你個女婿翻咗嚟，你嗱嗱聲入房啦。我係有着住吊帶裙嘅，我係着住包住裙噶，我係有着。包住裙着到個鬼死咁性感，咁梗係啦。但係如果40歲都好鳩老噶咯喎，個樣睇起嚟。你唔係嘅，有啲保養得好都還可以嘅。 46歲都可以嘅，保養得好嘅話，保養得好就還可以嘅。你出去揾食啦，揾個20歲嘅都冇人話你，但係你而家揾咗女婿，咁你點面對你個女咧？請問以後你個家仲要唔要？啊，你好啊，螢火蟲。喂，我想問下呢名姐姐，其實你係咪有咗小西瓜？係咪有咗小西瓜啦？已經。係啊，我就係，所以就係咁樣，我先至打電話俾阿小賢姐姐幫我。咁點解要有咧？點解要有咧？我哋可以反，但係點解要有咧？咁你個女知唔知道啊？梗係唔知啦，有冇可能個女會知啫？唔出奇㗎，佢而家打到嚟有小西瓜。冇理由佢哋個女知。你唔會想生佢落嚟吧？係啊，想生個女知唔知啊？我想問下。我冇諗過話要生佢落嚟。咁你個女知唔知啊？一問你個女知唔知啊？我女講啊，開始唔知。咦，我咧講咩啊？開始唔知，但依家知。我都話佢女知㗎啦，肯定唔該關咗個電視啊！我冇電視啊！我啊，第一桶水啊，真片，我嚟。唔得閒嘅呢個螢火仲有。唔係啊，我女聽緊故事啊，你講，我就話你女應該知噶啦，你咁樣打上嚟又有小西瓜，哇，你都得噶啦，你真係。你個家散噶啦，你個家。唔係你做個家散，係嗰個女個胸散。唔係啊，你仲喺度好，姐姐，我覺得你真係覺得我好後悔，真係好後悔。但係你講嘅時候，你俾我感覺你又好興奮，你好 enjoy 係嘛？係啊，你好 enjoy，好 high，好 high，我覺得你講到好開心喎。係啦。真心話，40幾歲食一個20幾歲嘅僆仔，爽死啦，爽爆啦！係啊，咁我咩啦？小圓放我落去啦，我問完啦。笑乜鬼啊？呢個螢火蟲。我問完佢啲問題啦，放我落去啦。佢問完個問題，又問佢咪個女知道咗，佢係咪有細細？你講下，姐姐你講啊。你而家你問佢想點啊？你講啊。其實我女婿喺屋企咧都係好複雜嘅，佢屋企點複雜法？你講下點複雜？佢媽都係佢阿爸個姨太太咁樣嘅。姨太太啊？係啊，姨太太。即係佢阿媽，即係你阿女婿個，即係你個
你女婿個老母係佢老豆嘅二奶噶嘛，即係2+1噶嘛。係啊。哦，咁即係你又想做你個女婿嘅2+1咁，你真係又想咁你講埋佢不如。我唔係話想做，我係好想小嘅月姐姐咁可以幫我勸下個女，我知道自己做錯咗。我可能勸啦，勸唔掂啊！點勸你個女啊？我自己個老公點勸啊？勸佢啲乜嘢咧？其實你想勸佢啲乜嘢？你講啊！吓？因為佢媽媽做錯咗事咯。吓？咁你而家你個小西瓜點辦啊？我真係佢想生係你想生定係唔生？其實我梗係唔會生啦。咁點解你唔會做安全措施咧？你都幾廿歲人啦，即係你覺得好 high 嘅時候，你就唔想做安全措施咯喎？嚇，你答我啊？咁你唔想嘅，咁你而家係點樣啊？咁唔想嘅，咁你而家想點？咁我諗住啊？諗住點？唔講啊！好咧。你冇好似講啲唔講啲咁，聽到真係嗱，我冇逼啊，因為心理壓力大啊，心理壓力大啊，心理壓力大唔係講笑，心理壓力大啊！你使唔使你使唔使呼口氣、吸氣？誒，呢名女士，我想問下你個女知唔知呢件事啊？知你啊？知嘅，知咗你。後邊知道咗。你個女知道咗，你個女係咩反應啊？肯定係好嬲啦。佢除咗好嬲之外，佢仲有點樣啊？佢仲做咗啲乜嘢？喂？好無語佢。喂？姐姐，佢哋答氣先再講。其實我當時我諗我都係，佢哋結咗咁多年都冇懷上嘅咁我個女婿。我問你啊，你答重點啊好嗱，你唔好喺度吟沉沉。我問你，你個女除咗好嬲之外，佢知唔知道呢件事？除咗好嬲之外，佢仲做咗啲乜嘢？唔夠膽講啊！呢個姐姐。我唔變。係咪懟冧咗你女婿啊？你是周旋咗啦，你是周旋。喂？其實我一路咁忍住，我都係驚佢同我個女離婚。咁我個女嘅身體咩？喂，佢唔識答問題嘅喎，佢真係唔識答問題嘅喎。姐姐，即係佢而家唔知點答你啊！你個女知道咗呢件事之後，邊度好嘈啊？好嬲。邊度好嘈啊？阿姐姐係咪你嗰度好嘈？我可以放你落去，你再連上嚟啊！呢個佛山嘅姐姐。喂？重新連過啦。我嚟。唔係佢嗰度喎。係咪我呢度啊？邊個嗰度啊？倒數第一咪？肯定唔係我呢度，肯定唔係我呢度。應該又唔係我呢度啊！我都冇聲。我今晚都冇放電視咯。你應該係倒數第2咪啦，咁樣。阿姐姐，你想唔想上翻嚟？姐姐，佢都唔識答我哋啊，所以佢都唔知上唔上啊。你啊，放你落去啊，姐姐。係行嚟行去，唔知邊個。啊，係佢啊，係呢個姐姐啊。阿姐姐，你要唔要匿名啊？要匿名嘅打個1啦。你唔好打1字啦，你一打1，好多人都打1噶。上嚟啊！我話俾你聽，佢應該佢個女做咗啲乜嘢，所以佢依家連上嚟。佢話佢啱啱唔係話佢個肚準備唔要啊？佢冇話準備唔要，佢就話唔想要，佢冇話準備唔要，佢冇講到準備，佢都冇講到個女係點，佢一都冇講到呢樣嘢。你話佢個女會唔會諗唔開啊？嗱，我唔知。我都唔知啊！呢啲真係，如果俾着我都真係會諗唔開。其實都係好炸裂嘅，真係震碎3觀嘅。你知唔知啊？佢嗰個2奶仔似邊個？似佢老豆啊！
佢嗰個其實你講真嗰句啊，如果好嘅家庭有乜可能會允許自己嘅仔女同嗰啲二奶仔女拍拖啊？講真嗰句，即係如果你正常嘅家庭係咪啊？你諗下嗰個阿媽生出嚟嗰啲會係啲乜嘢啊？真係噶，我唔信佢真係噶，佢會生出嚟嗰啲係會好嘅，我真係唔係好信嘅。咁你咁樣講又唔乜嘢嘅，咁有好多都唔係咁樣啊，係咪啊？係咁樣，但聽如好老實一句，唔係小圓好老實一句，我都有個女20幾歲，成30歲。如果我個女揾個咁樣個女仔，我絕對係唔贊成嘅。啊，我啲二奶仔女，即係仔女一齊咧。我女都唔後生㗎啦，我話俾你聽啦，其實真係係㗎，你真係㗎，你要相信基因係好強大嘅。其實咧真係㗎，即係你唔好話100%啦，起碼有80%以上嘅機率都係，即係咩阿媽咩老豆生啲乜嘢出嚟嘅，即係可能有20%嘅咧，就佢會真係好優秀嘅。話俾你聽，真係嘅。唔係一針啊，可以咁講嘅。有啲咧就會遺傳到父母嘅優點，有啲咧就會遺傳到父母嘅缺點。應該就係咁嘅，唔一定話傻話咩基因就生咩嘢，又唔可以咁樣講法嘅。我講80%啊，我冇話100%啊。喂，係咪你啊，姐姐？喂，係咪你啊？係佢。係啊。好啊。我問你，點樣？我問你，嗱，你依家你答重點，如果你想上嚟，想人哋幫助到你，你就要答重點。依家你嘅女知道咗呢件事好嬲之外，佢仲做咗啲乜嘢？喂，唉，連上你又唔講嘢，激死你！喂，佢應該冇信號。得咩問佢，跟住佢就冇下文啦。喂，咩你位咩位啫？佢都跌咗落去咯。一得我同佢一針係我網絡問題啊！如果係咁樣嘅，我而家先。你網絡問題，如果係你嘅問題，我哋都跌埋落去啦。擺到明係佢嘅問題。唔係，我而家先見到佢跌落去啫喎。佢跌咗落去，我同佢一針喺度啫嘛。連唔連上嚟啊？連唔連上嚟啊？姐姐，你連唔連上嚟啊？連唔連上嚟啊？嗱，我再練下，我再等等下，姐姐。我想話下邊公屏嗰啲啊，話我好咩嘢？你有本事你咪你上嚟咯，你都可以連線上嚟噶。你又個蚊雞你慳鳩埋佢，你又。阿姐姐，你要唔要練？你好啊，晚上好啊，英姨啊，你好啊，晚上好啊。嗱，咁我哋咁樣好唔好？我覺得咧就係，我都唔評論住，我聽。你練下一個啦，你練下一個啦。佢應該係信號唔好噶啦。佢呢個人上嚟咧，我啱啱第一次聽嘅時候，我以為佢係鄉戀嚟嘅。唔係嘅，唔係鄉戀改咗型。佢依家我肯定知道啦。阿鄉戀冇冇咁後生，冇40幾歲嘅。我之前啊，以為佢係鄉戀嚟嘅。蘭花，你嗌我收聲，咁你講晒佢啦，你上嚟。我落嚟啦嚇，我落嚟啦。佢應該你練咗下一個啦。好嘅。我聽聽音樂先啊！我聽聽音樂先，可能我呢邊個信號唔好啊！你等等我嚇。喂，阿姐姐，到底你網絡問題啊，定係咩問題啊？我網絡唔好啊，今晚。哦，佢話口型對唔上喎，係咪我嘅口型對唔上啊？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我嘅口型對唔上啊？對到。係我對唔到口型係咪？對到啊！唔對口型嘅，你可以出咗去再入嚟嘅，我個網絡唔好啊。喂，聽唔聽到啊？依家聽唔聽到啊？聽到啊。咁啊，姐姐你上嚟點樣啊？你個女嘅反應係點樣啊？你想點啊，姐姐？吓？姐姐你到底聽唔聽得到啊？你知唔知即係本嚟我個女婿屋企就本身就複雜嘅，咁啊佢依家咁樣，佢仲要話提離婚嘅話，係邊個提離婚？我個女。你個女提離婚？咁你覺得你個女提離婚唔正常咩，姐姐？咁我自己個阿媽同咗自己嘅老公，咁我點解唔提離婚呢？我唔想呢個事情咁樣發生咯。點解唔想呢？而家冇小朋友，點解要搞到咁複雜呢？佢就唔想我去打胎，佢就要同佢點解唔想你去打呢？個好奇怪。因為佢
我同我女3年都還唔到咁佢屋企又催，佢心入邊有好大嘅壓力。咁啊，屋企條件又唔錯嘅。咁依家係咪你想到底想唔想生？你講真啦，我都唔想生。咁你唔想生嘅，咁咪算咯，姐姐。咁你諗咁多做乜嘢？我而家影響到我女同我女婿個感情。咁你其實一開始就已經影響咗噶咯喎。我知道我已經知道自己錯啊，係啊，我係知道自己錯啊。咁錯咗嘅，咁你女婿同埋你個女已經係冇辦法再走落去噶咯喎。你點挽留都冇用噶。你唔通你個女㗎？對唔上嘅可以退出再入嚟噶吓，對唔上嘅可以退出再入嚟噶。你點同你女交差啊？交代啊！你講下啦。你點同你女交代啦？我而家想知道啊，你如果又唔想生，又唔想個女離婚，你有咩好嘅主意？你已經hurt得你個女好緊要噶啦喎，佢係冇辦法原諒你嘅。我同你講，咁其實你生嘅定唔生嘅啫？你想？我係唔想生。咁唔想生嘅，你咪解決咗佢咪得咯，姐姐。佢想生，佢猶豫不決。你唔想生嘅，你解決咗佢咪得咯？你都高齡產婦咯。阿姐姐，我係會解決啊。咁你解決咗咪得咯？咁你諗咁多做乜嘢咧？你連上嚟，你糾結啲乜嘢？我依家就好想小燕姐姐，你可以幫我勸下我個女，勸你個女做乜嘢？有啲乜嘢？勸我個女可以唔好同我女婿離婚咯。點解唔同咧？我自己個老公出咗軌，我點解唔離婚咧？我而家仲冇小朋友。不過我老公出軌，我阿媽仲唔離婚啊？我覺得醜死人。啊？呢一生都有個陰影。你好，倒數第一咪。我知道。咁其實唔可以勉強啦。你個女好優秀嘅係咪？邊度係？即係佢根本佢就想佢個女掩護俾佢同佢個女婿繼續一齊，佢個女唔肯，佢咪咁樣咯。如果想唔要個 BB 嘅話，走就唔要啦，使乜講俾個女婿知咧？自己就可以去解決啦。倒數第一咪嗰個都係作家嚟噶。倒數第一咪嗰個都係作家嚟噶。喂，阿姐姐，嗱，但係個作家又講得有道理喎，姐姐。如果佢真係唔想要，佢有咗一件事，唔會俾佢個女知道，唔會俾佢個女婿知道，自己就可以去解決佢啦。嗱，姐姐呢個姐姐講得啱喎，就係將個女同佢打掩護啦，擺明佢想生出嚟當係佢個女生嘅，係咪咁樣嘅意思？阿女婿又唔使同阿女離婚，佢哋又可以繼續。係啊，你哋都知道嗰個富貴嘅生活啦。乜係好複雜噶啦？你有錢人啲理想富貴啫。嗱，依家親身證可以咁嗱，我 B B 咁維持生活嘅話，咁啊真係好難咁啊！特別我問你啦，姐姐，咁得唔得？咁得唔得？咁得唔得？勸導咁樣得唔得？姐姐，你咪聽唔到我講嘢啊？咁樣得唔得？勸導咁樣得唔得啊？你生咗個女落嚟，然之後咧，你個女咧就當你自己嘅小朋友做媽媽，你就做外婆，咁樣得唔得啊？然之後你哋一家三口幸幸福福咁過日子，咁樣好唔好啊？佢就係想咁。好啊，我就係想咁。你自夠撚出佢就係想咁咯。想湊你個心啊！問落去啦，佢上嚟講就知道佢就係想咁啦。即係咁樣會好啲係咪？演。然之後你喺屋企湊個外孫，然之後咧你個女咧就喺出邊打拼，然之後咧你個女婿咧得閒翻嚟咧就幫你湊下個仔，湊下個女，係咪咁啊？咁然之後咧，你個女婿咧又可以喺豪門家族嗰種咧可以交代得到，係咪咁啊？仲可以沖完涼之後又執翻劑。黐線嘅真係咁夾法吓，係咪咁啊？咁其實你好啊，曼珠沙華。唔係。你好，呢個阿靚姐，我教你啦，你同你叫你個女同你個女婿離婚，你女婿既然都同你有小西瓜咁中意你咪嚟同你個女婿結婚咯。嗱，我同你講啊，曼珠沙華呢個係冇可能嘅。阿曼珠沙華，你呢個姐姐你自己都知道你自己係咪40幾歐？你有咩可能去嫁入呢啲咁嘅豪門咧？你咁樣去嫁啊？你願意，即使你願意，但係成個豪門願唔願意啊？你個女婿願唔願意啊？唔願意。為今之計咧，你平衡，即係你權衡利弊咧，咁你就諗住應該係諗住咁樣噶啦，做外婆有乜可能啊？
咁你想唔想？你想唔想嫁咗俾佢啊？阿姐姐，有個女唔制啊！吓，你想唔想嫁咗俾佢啊？阿姐姐，我唔係話想為咗話想嫁咗俾，只不過想維持我女同個女婿個婚姻。婚姻，所以咧你勉為其難咁有咗個 B B。既要又要還要，你唔好太你又啦。下休啊！太貪啦，又姣又啊，貪。你好啊11，我乜嘢三觀啊？唔係啊我只係講出嚟，我唔係話建議佢咁噶嘛。屌你個夜郎啊！啊，嗱，等我講兩句啊。其實咧，佢呢個女嘅呢個匿名咧，佢係處心積慮嘅。如果你真係唔想要嘅話，你可以你錯咗第一步嘅時候，你可以去食便片啦。你點解唔食嘅？你有哎呀，錯乜鬼啫！我第一次我幫你搞咗，我後邊我都唔拉你搞啦11我。咁咪就係咯，咁佢咪就處心積慮嘅咯，佢係有心計嘅咯。 45歲之後食唔到片片㗎。點解嘅？ 45歲，嗰個說明書講㗎嘛。你係點樣發現你有咗㗎，姐姐？你認得嘅嗰啲都可以食㗎。應家嗰啲就唔得。姐姐，你係點發現你有咗㗎？我係後邊又再同我女婿又再發生咗。咁咪處心積慮咯。發生咗然之後咧，咯，俾人跟住見咗幾可憐咁樣喎，你真係唔啊！知點解，我覺得你同你係見咗紅啊？好暗耳啊！見到紅係啊，搞緊嘢嗰陣見咗紅。啊，好 enjoy 啊佢。你當時你唔知你有嘅，你見咗紅係咪？係啊。呢個平安快樂講得好啊，收筆錢走人啦唔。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咧？你45、6歲就見咗紅啊？定係你驚住你自己生嘢去啊？定係驚住你自己絕經去啊？我係冇諗住我自己會有嘅，我諗住見到紅，我以為係自己以為生啲乜嘢咁樣，去醫院檢查先發現有啫。收筆錢走啊，唔好唔係啊，姐姐，唔係你真係唔係？如果你真係為你個女好嘅話，如果你真係為你個女好嘅話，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做得到你。你冇一樣嘢去做，你依家仲同我直上嚟話，想你個女同你個女婿好翻，唔好離婚，你係咪諗多咗啊？你識得頭再識多咗啊你？係咯。好唔到嘅呢啲佢唔嘢。係想個女同個女婿好翻，係想個女同佢你幫佢如果你個同個女婿打掩護。所以嘅話，唔係啊，其佢又想維實好多嘢，持住啲關係過豪門生活啊。其實好多嘢你都可以去阻止嘅。你冇一樣嘢人哋去做，你依家走上嚟話啊，唔想你個女同個女婿離婚就點樣點，一扮可憐。其實我真係覺得你係處心積慮，係一步一步咁樣去達到變成今時今日咁樣嘅。我懷疑佢個女知道都係佢特登俾佢個女撞見佢同個女仔有搞嘅。係啊，即係話佢好有心計咯。你唔好佢有扮可咗之後憐啊姐姐就處心積慮諗呢啲嘢啦。唔係你唔好講唔係啊！你一直喺度講話佢係豪門，佢點樣，佢有錢點樣點樣。講真嗰句啊，人哋話佢有錢，好需要呢個 BB。如果有錢嗰啲人啊，出面就算你個女啊，人哋可唔可以去做嗰啲人工啊，或者咩？淨係得你一個識生仔咩？你咪諗多咗，人哋幾多歲啊啫？你一直喺度懷疑人哋佢女婿啊個腦又係有問題嘅，叫外母同佢生個仔。説話嚇，唉，封號。唔好講呢個説話。死火。所以話其實好多嘢你可以做嗰啲措施，或者可以解決嘅。你冇一樣嘢去人哋去做，哪怕你做咗一樣嘢都好，都唔會變成而家咁樣。咁人哋而家走上嚟做乜啫？神仙都難救你啊，姐姐！你咁有心計嘅人。佢一開始一上嚟就話佢個女陀咗咁耐陀唔到，我覺得佢就係自己鐵上門勾引佢女婿，然之後我俾佢享受豪門生活咯。姐姐你點諗㗎咁？姐姐，嗱，佢第一句上嚟就係講佢個女同個女婿陀咗好多年都陀唔到。佢話佢同佢個女調養身體，佢都知道佢個女成日出差啦，調養乜鬼嘢咧？你個女應該都幾叻嘅，如果成日出差嘅，應該都係CB人嘅女性嚟嘅，係咪啊？係啊。唉，唔好喺度扮可憐啦。但係佢落去啦。佢個女應該係讀得書多，幾叻嘅，個三觀都算比較正嘅，所以就唔想糾纏落去。但係呢個老母唔係啊嘛，呢個老母就歪咗啦嘛。但係佢如果同我女婿離婚嘅話，咁我女婿就話要打咗個 BB 喎。咁咪啱咯。佢想用個 BB 去箍住佢女婿啫嘛。都話佢個女同個女婿離婚，佢女婿就要佢打咗個 BB 啦，唔係咩？咁你聽唔聽到啊？應該個靚女咧會比較叻嘅。
你個女會比較叻嘅，咁我點解要受呢啲委屈咧？佢就係佢嚟咗啦，咁佢同佢個女婿，你要唔要咁樣啊？個女同佢女婿，你要唔要咁樣？你要唔要咁樣啊？你自己做單親媽媽，咁繼續去帶咯，你願唔願意啊？你唯有咁樣啦，係咪？你女邊有可能咁樣接受啦，係咪？已經憎閪死你啦，都唔會原諒你啦，係咪先？而且佢講到佢個女婿屋企咁複雜啊，邊有可能接受佢咧？佢就係想佢個女同佢打掩護，佢個女唔制姐姐，我女都好蠢嘅，冇搞到你個女咁樣啦，陰公。你個女唔係蠢啊，你個女係理智啊！你覺得你生咗出嚟，你當你個女即係當你個小朋友係你個女就得噶啦，冇可能嘅呢啲嘢。佢係理智啊，佢又唔休食，又唔休住，休乜嘢啫？20零歲，咁咪咯，佢有一個事業女性係咪先？其實我好好奇，佢點樣可以生出嚟當成係佢個女嘅咧？個出生證上面要有寫老母啊嘛。父親嗰欄啊，父親母親嗰欄點填啊？咪就係咯，就算係佢先唔填啊，後面要改啊，一定要親子鑑定噶。同佢個女都做唔到，點可能上得到？當成係佢個女嘅啫，佢係咪電視劇睇得多啊？咁家你嘅女人話我都生啦，你都有生先。好唔容易咁樣可以加入呢啲咁嘅富貴圈咁，你又唔捨得啊你都嘛？問吉嘅你啦，佢話好唔容易加入啲富貴圈。但係佢唔捨得，佢係而係依家你都唔係話想你個女唔離婚，你又揮其實你想你自己都所以咪話想一開始就係視佢個女同佢個女婿，你又到生圈啦，到生圈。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而家你個女提出離婚嘅，還係你個女婿提出離婚嘅？個女啊，個女。咁咪已經100%，我同你講啊，即係你個女係有自尊嘅，話俾你知唔係啦，係佢個三觀係好嘅，因為佢會即係寧願離婚都好，就成全咗你，明唔明？即係費事，即係佢費事影響佢自己嘅事。仲有一個問題，你知唔知啊？點解你個女婿講話，即係如果離咗婚咧，就要你打咗呢個 BB 咧？就係即係捆綁住緊你啦，即係等於話，即係等於你唔會得到嘢嘅，就係始終就算佢兩公婆離婚咯，人哋一定即係唔要你嗰個 BB 嘅，所以你最高將你就自己退出為個女嘅，就我同你講啊，呢啲收家嘢嚟噶，你知唔知啊？係咪咁講啊？你邊有三觀噶，同埋個女婿啊？你幾廿歲要唔要面噶？我都係為個女着想嘅啫。你為個女着想，喂，你啲人專做啲咁嘅嘢嘅，包裝好自己。係咪咁講啊？你明知道自己錯都唔人哋包裝，好似又話人哋要家婆啲錢同佢保管，咁你同人保管啲錢要係翻度噶嘛？明唔明啊？咁錯出納照計我啲出納有200萬喺度，咁你搬晒翻屋企得啊？係咪咁講啊？你話生宇輝自己練上嚟嘅，你硬打話我你根本都唔懂富貴圈，我就嚟唔懂先喎。我話俾你知，我成日咧望住嗰啲富貴圈嘅。成日想入去小院係嘛？我而家仲得埋啲富貴病啊！話俾你知，成日攞啲錢嚟揾我。你呢個姐姐仲講到包裝自己咁好，仲話幫個女話，屌你乜你講出嚟個天陰唔陰嘅大佬係咪？走勾個女婿，仲話去幫個女嚟，個女叫你又唔弄喎。生魚輝，你仲有咩講？你唔懂乜富貴圈？佢叫你生魚輝啊！作死咯！佢叫你生魚輝啊！話又唔係唔講，如果我女婿出去，你滾呢？人哋出去揾揾你事，呢啲個女都仲好受啲啊！即係你明唔明啊？你本身你三觀已經唔正啦，係咪咁講？你有冇老公啊？我前面有啲都冇聽過。你香戀。唔係啊！我聲明一下啊！呢位姐姐唔係佢哋都唔懂我個良。喂，你哋唔好趕住先，唔該你哋唔好趕住先。換住你都會咁做啊！你哋唔好趕住先，係出聲，自己啲三姑同埋你哋唔好趕住先，你哋唔好趕住先。呢個姐姐唔係我嚟噶，個個都話香戀。我62歲啦，我62歲啦，我唔係46歲啊。你問你答我哋少少，即係佢而家佢有冇老公喺度噶？佢個女都30幾歲啦。我個老公。佢而家佢有冇老公啊？人哋單親媽媽嚟噶。佢單親，我唔係啊，我有老公噶，我大個。我知道，我明白啦。我前面有啲都唔人聽過啦。唔係啊，啲人係誤會，以為把聲係咁，而家咧聽到咧就唔係。我知道你係香戀。我係廣州嘅，我都唔係佛山嘅。佢自己自認佢佛山噶。
嗱，啲口音咪唔係啱先聽錯啫，唔係話你香戀姐，唔係話你。嗰啲人話係我嚟啊！我話唔係個啱認錯聲音，認錯聲音。因為我60幾歲噶啦，我唔係46歲啊，講埋俾你聽。嗱，聽唔聽得到？我個女都32歲啦，今年。嗱，聽唔聽得到？係啊，嗱，我把聲係唔同噶吓，你哋唔好誤會啊，真係認錯，認錯，你哋冇亂咁諗啦。係啊，你根本都唔了解我哋啲情況，你我希望個平台人咩情況？你成日做副太就你理解下，認錯人吓。佢話佢依家話人哋唔了解佢個苦心，咪即係證明佢有心去勾引佢個女婿去。係啊，你唔聽佢話，佢已經證實唔係香戀姐啦，直播間嘅人吓，而家錄屏吓，呢個姐姐咧佢係唔知邊處嘅。反正就唔知邊處啦，把聲一開始有啲似，後尾都唔似嘅，因為人哋都60幾歲，呢個40幾歲啊。一上嚟仲要扮扭令，扮到自己受害者，咁明明就係自己設局，屌！嗱，設局勾個女仔咯，啲嘢全部有晒嘢喺度啦，因為佢知道個女冇得生啊嘛，明唔明啊？係嘛？咁佢咪就包裝好自己咯，仲話幫個女咯，講乜得？你仲有咩包裝包埋出嚟啊？嗱，你咁樣好唔好？阿姐姐，嗱，即係咁樣，你可以揾個時間嚟約你個女上嚟傾傾睇下得唔得咯？你自己咧俾個意見你，咁或者係你自己做單親媽媽啦，咁你個女婿唔要你噶啦嘛，佢會同你長長久久。了解我哋情況真係。我而家我都唔了解你。小燕姐姐，你真係，我都係希望你可以幫下我勸下我女。嗱，你點勸啊？你點勸咧？其實阿姐姐，我可以同你講唔怕啦。勸佢等佢生我。嗱，你聽我講啊，姐姐。如果你啲咁嘅三觀，如果你啲評論員就勸你個女，即係助就你嘅呢，即係調轉頭改你啲三觀唔得噶啦，我哋等住變廢品，全部都廢品，跟你條路，明唔明啊？答你個答案出嚟噶啦，你唯有自己執生，為個女好嘅呢，你就自己趁地淋啊，趁地淋，知唔知做咩原因啊？逐啲去啦，阿姐姐你咁樣得唔得啊？嗱，我本來我啲人講咗人，你為咗呢回事叫人哋仲話成全，叫個女去成全你喎，咁你調轉頭我哋做衰人啊？係咪？我哋全部人做衰人啊！你助就你咯，即係贊同你咁嘅意思嘛？咁我哋啲三觀有乜用啊？阿姐姐，你咁樣都得噶嘛？你可以回關我，然之後咧，我聽日中午咧，我唔開播嘅。如果你個女願意接聽我電話嘅，或者係願意連上嚟傾嘅，我聽日朝頭早咧就開播。如果佢唔願意嘅，我就唔開。因為我聽日咧，我聽日佢哋要稱草，咁我後日朝頭早咧就後日我聽日晚上深夜嘅4點鐘咧，我就要搭飛機翻中山。你個女如果稍為有情商同埋智商高嘅啲，唔上嚟，一上出嚟呢，你就無地自容。我同你講唔係。生月哥，生月輝，換位思考下啦。假如果你係女人嘅話，你係我，你會點啊？嗱，我同你講啊，靚女，你一個人梗係要懂得換位思考，你識得呢兩個字就得啦。你換位思考即係等於你代表我代表你，明唔明？我話俾你聽，佢依家連上嚟咧就係蒙稅富貴圈啊！依家睇下個富貴圈有冇得玩。冇錯啦，一陣講得啱啦，即係發緊夢，即係等於話發夢嗰拿茶沙啦，個女唔成功，佢成功就得啦，係嘛？我做過富好日子啦。呢個富貴圈有冇得挽回啊？挽回唔到啊！如果個富貴圈係加生嘅，就抽成咁啦。講緊啦，挽回啊！冇嘈，大家冇嘈，你聽我講。你聽我講，你個女先得20幾歲，你個女咧係前途無量嘅。佢咧，你應該等佢個思想又乾淨，人又乾淨，咁樣出咗呢個圈子。因為你個女婿係二奶仔嚟嘅，如果你係正常嘅，你都唔會俾你個女同佢喺埋一齊嘅。阿姨，你入嚟啦。嗱，姐姐嗱，姐姐我同你講，換位思考。姐姐你喺邊度啊？姐姐，講完先啦，講完先我有排賺你，我同你講啊。我等佢哋講輪先啦，等我收尾。同你講啊！你咪收住啦，姐姐我拉你講啊，姐姐，你到時候你一講個富貴圈啊，姐姐你一講呢個，阿姐姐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噶？聽到。係啲吟吟沉沉，我都唔知乜春。我話你一年你上嚟，然之後大家一知道呢個富貴圈咧，呢個佛山咧，唔係我講錯嘢，呢個地方咧，即係咁就真係好艱難啊！我同你講。小袁，嗱，你聽我講啦，唔係呢個匿名嘉賓，我想問下你呢個富貴圈咧，究竟你嗰個二奶仔有幾多錢身家嘅啫？有冇1000個啫？
佢唔答你噶，一關鍵時刻佢唔答你佢一關鍵時候，佢邊個都答，佢就係唔答我嘅問題喎。你唔覺得？係啊，佢就一關鍵時候佢就唔答你㗎。喂，你聽唔聽到我哋講呀？1000萬係肯定有啦。唔係1000萬唔係佢老豆有啊，而係你呢個二奶仔嘅女婿有冇喎？梗係有啦，佢屋企係好有錢噶嘛。有喎，一針佢話。唔係啊，佢屋企有幾多個二奶啊？如果係咁嘅，嗰個男嘅。女婿都有錢，佢有幾多個二奶？老豆有身家，我哋講錯啦，我想問下你女婿今年幾歲？你女婿今年幾歲？我女婿應該冇30歲。差唔多30歲，28歲。佢28歲，佢啃你都啃得落，其實都係一朵奇葩嚟嘅。可能個心態係缺母愛啦，就好似我咁樣。咪鬼個唔好勾引佢，冇辦法，有啲嘢避唔開嘅。先係缺母愛，避唔開嘅，唔係。我阿媽缺女愛佢啊！佢諗緊勾引佢，個女又唔喺度都咁，佢咪成天。我又唔係好，我46歲咁啊，睇落個樣又唔係話好老。應該唔會好老嘅，識得滋補幾多老啊！我話俾你聽咧，正常嚟講嗱，我同你講，你係唔係好老呢樣嘢係真實嘅。嗱，唔好嘈，大家唔好嘈。你唔係好老呢樣嘢係真實嘅。你嘅女婿28歲，你話佢後生啃得你46歲，其實真係跌得杯落嘅。你知唔知卡嘅問題卡喺邊度啊？卡喺你嘅女婿係有錢嘅。咁佢有錢，佢何必睺你嗰啲老日日嘅咧？係咪先？咁你話佢係咪變態嘅？我都話一針，你明唔明啊？佢個仔即係雖然話富二代，即係數裏邊未必係個大權係放俾你噶，好唔好？明唔明啊？雖然係父母就得個名譽嘅，就唔係啲錢唔一般嘅家庭，稍為有翻咁上下啲家庭唔會亂過放錢俾啲細路仔噶，冇一定嘅成熟能力，佢係唔俾嘅，驚住睇佢啲身家噶，明唔明啊？即係你話基本日常嘅嗰啲就肯定有。明唔明啊？即係太多嘅。你話好似佢28歲呢個男嘅揾一個46歲嘅女嘅，其實都好正常嘅，就係話俾你聽。28歲嘅男嘅揾46歲嘅女嘅，其實都係好正常嘅。關鍵係嗰個男嘅好窮就講得過去嘅。佢保養得幾好，有啲就即係唔係好過，好似30零歲咁嘅啫嘛，爭10年8年，有呢個爭幾年嘅啫，飛哥冇爭10年冇10年咁長時間嘅，你即保養都係爭5、6年啦，咁上下嘅啫。做乜鬼啊？我回關你啊，就睇下約唔約啦，好冇？約乜鬼啊？我心好亂啊！我約佢話回關你約佢個女話，你約佢個女上嚟講，睇下可唔可以挽回佢個富貴圈啊？小袁，佢要挽回佢個富貴圈啊！佢應該好驚嘅，你睇佢好唔係好驚個心。佢單間書信同你有嘢講嘅，叫你讀掂佢嘅，明唔明啊？因為佢而家喺呢度暴露晒啲嘢俾我哋換位思考，換唔到。所以我覺得佢好驚我。驚啊！唔係驚，係驚所有人啦，暗沉。佢啱先叫個生魚輝，叫生魚哥噶。嗱，我同你講啊，姐姐，我同你講啊，即係呢啲嘢為咗你頭先都講識得換位思考，懂得呢個字你讀明白嘅先，繼續讀到通先。你其實我同你講韋三官嘅，點解韋三官？我仲有句話要講啊，生魚輝，你咪出聲字啊！你個一陣我有嘢要講，你講啦。我講啦，我直播間嘅人咧，希望你哋唔好互加吓。我哋直播間咧有幾個女人咧，識咗個老細喺我直播間啊，然之後咧嗰個老細咧就帶咗佢哋去308食咗餐飯，然之後咧繼續咧就撒網啊，又話食飯又話乜嘢啊，又冇紅包，已經係約咗人哋去幾次308啦，然之後咧就影咗人哋咧嗰啲相啊、掠啊嗰啲嘢啊，包心知道影晒出嚟嘛？係冇錯，希望直播間嘅女人唔好隨便上男嘅。你識唔識噶？唔識。你有冇連咗上嚟做評論嘅？冇。你有冇連咗上嚟？冇。我話俾你聽咧，嗰啲女嘅咧，佢唔會上嚟講嘅。即係好似佢今日啱先有個姐姐，佢準備連上嚟講嘅，佢心理壓力，佢又話唔制啦，佢加我微信。你聽我講就好似 SAM 嗰件事咁樣，嗱，我同你講，就好似 SAM 嗰件事咁樣。你啲女人少得到嗰啲女人啊，佢都唔會好低端嘅啦，明唔明啊？都係同企街嗰啲冇咩都有交流嗰啲咧，佢就會乜嘢？生魚輝真係好煩。嗱，我同你講，佢係咁樣，佢只要咧佢唔涉及到咧，即係嗱，好似以前 SAM 嗰件事咁樣啦，佢只要佢唔涉及到肉乜嘢嗰啲交流嗰啲咧，咁嗰啲人都仲會上嚟講嘅。如果涉及到肉嗰啲咩交流嗰啲人唔會上嚟講嘅。唔得啊，影晒有啲毛我都睇到啊，唔係。我嘅意思係，即係嗰啲女人咧，我話俾你聽，佢其實咧嗱，
40-50歲係咪？你姓賴啊？呢個58540，你姓賴嘅，我點會害死人咧？你自己貪圖呢個老細係有錢嘅，你自己中意佢，唔關我事噶喎，大佬。你可以唔貪圖佢，唔好勾搭佢噶嘛？你明唔明啊？你勾搭咗嘅，你結合咗嘅，咁你我唔係我強制你噶嘛，唔係我硬逼你噶嘛，大佬啊，啱唔啱啊？